大家好，我係 Mr. Manso，今日會為大家講呢就係 SV 嘅 Mathematics in Action Exercise 3A Question 27。好，審題啦。按重量計算一塊合金含鐵60% 和銅40%，現把鐵的重量增加10%，及把銅的重量減少來製成新的合金。若新嘅合金嘅重量與原來合金嘅重量相等，求銅的重量嘅百分減少。首先呢，因為我哋唔知道原合金嘅重量係幾多，我哋就設咗為 W 啦。合金就包鐵就係60% 啊嘛，60% 乘以 W 咪0.6 W 咯。銅嘅重量就係0.4 W。鐵呢就經歷咗增加10% 嘅變化，咁我哋咪計到佢0.66個 W 咯。至於呢個銅呢，就係有減少嘅，減少幾多？減少 X%。OK， 咁所以呢，新嘅鐵重量呢，就係0.4 W 乘以1減 X% 嘅。下一句我哋要寫嘅呢，就係新嘅合金重量就會等於原合金重量，原合金重量咪等於 W 咯。至於新嘅合金重量就係將新嘅鐵重量再加以新嘅銅重量。OK。好啦，而家問題嚟啦，點樣計呢條數？首先呢度呢就有0.66隻肥雞，隔離就一隻肥雞，咪減咗佢咯，同類項相減啊。減完之後呢，就得返0.34隻肥雞噶啦，即係0.34 W 啦。跟住點啊？呢度有0.4 W，都有0.34 W，我哋梗係除走佢啦。將呢個0.4 W 除咗過嚟，令到成條數呢簡單啲啊。點解啊？你有得約啊嘛，約走 W， 再將0.34除0.4，你會計到0.85噶啦。之後我哋好快呢就會計到 X 呢就會等於15，所以呢銅呢就係減少咗15% 啦。咁好多謝大家收睇啦，拜拜。